Hello， 大家好啊，我係 Hanson 啊，今日帶大家睇九州會商業。咁咧呢度咧係適合於香港、澳門、台灣客首選置業。咁呢個商鋪咧係地段好，易收租，管理好。咁咧介紹下我哋周邊嘅一個情況。咁嚟到我哋呢度咧，首先可以見到我哋一個九州大道同埋一個迎賓路。我哋項目咧就係九州大道迎賓路呢個交匯處。咁睇睇我哋呢個外立面，點解咧買商鋪一定要揀地段好咧？呢個係首選嘅。咁我哋呢度位置咧，去我哋拱北關口只需要10分鐘，3公里。咁咧可以見到我哋前面嘅係格力香樟一個老嘅小區，呢周邊咧人口非常之密集，人流好多。咁包括我哋格力香樟呢度咧，都係早幾年賣得非常之好嘅一個樓盤嚟嘅。咁可以見到我哋地段係非常之好。再有一個咧，前面就係我哋嗰個富華里商業區同埋咧九州道商業區。咁周邊咧有幾個商業區，包括我哋華發商都，距離我哋呢度只需要10分鐘。富華里行路就5分鐘就 OK 噶啦。咁呢個地段無需置疑，一定係最啱嘅。我同你講，咁我哋嚟睇現場嗰個商鋪情況啦。我哋啱啱所講嘅出邊嘅商業咧，就係我哋而家所見到嘅一個沙盤區域。咁我哋咧成個項目到拱北口岸只需要3公里，一條直線。成個周邊咧係一個大型嘅商業區域，係我哋主城區中心地段。咁首先我哋嚟到沙盤睇一睇啦。咁可以見到咧，我哋咧成個項目咧係臨街商鋪嚟嘅，四面都係臨街，非常之好嘅地段，非常之適合於我哋喺香港、港澳台去投資嘅。咁可以見到咧，我哋呢個項目咧係4月份就已經係可以交樓嘅。咁咧包括我哋嘅4棟同埋5棟，有華美達同埋我哋呢個白天鵝嘅酒店已經係入住咗，預計係10月份就會開業嘅。咁呢個回報咧係無需置疑嘅，一定係 OK 嘅。咁而家咧又主力嚟到我哋呢個商業區啦。咁商鋪咧主力為30平方到70平方嘅，我哋係面積小、低總價，同埋咧實用率高。咁而家嚟到我哋現場咧，睇睇我哋嘅商鋪咧，管道、煙道咧全部都已經做好，可以明火，同埋咧我哋做奶茶、快餐、小食、特色、零食都通通可以，業態非常之吃香。最關鍵係啱我哋香港、澳門、台灣客。咁咧呢度係我哋一個華美達同白天鵝咧酒店。我哋會係10月份可以開業嘅，而且咧我哋商業咧係4月份就已經可以開業噶啦。咁咧即將為大家面試，我哋呢個項目咧地段好啊，業態好，客戶群體廣。咁咧係我哋香港、澳門、台灣朋友首選之地。咁咧，如果亦需要具體了解我哋項目嘅價格同埋精選我哋嘅鋪位，咁嚟到現場諮詢我，Hanson帶你睇更多好鋪。